哎，马克西姆啊，麻烦问一下您啊，您名字当中这个西粤语怎么读啊？我这西咯，马克西姆咯。哦，西，那我知道了。那我举一反三啊，那像这个溪水的溪就應該讀作西水。喂喂，細聲啲啊你，呢個字讀溪啊，溪水啊，唔係西水啊，西水。乜你食咗湛江嘅海鮮咩？哦哦，我知道那個，只要一想到我們湛江的美食和海鮮啊，怎麼着？得了，唔好講啊，成，那這個奶昔的昔總係讀西了吧？奶西，奶西。唔係嘛？我真係冇眼睇嘅。點解你好奶唔奶奶埋晒啲咁嘅嘢嘅？呢個係色啊，奶色啊，唔係奶西啊。好家伙，那這粵語這麼複雜呀！我再想想啊，那比如說我家裡新裝修了，買了個活性炭，想去這味兒，這個西味兒應該讀作西味個嗬。你好啦喎，你冇喺度細細聲啦，靜臭。喂，靚仔你講咩啊？我係靜就即係我淨喺度抄緊啲資料俾你睇啊嘛，係嘛？嗱，我哋嘅粵語咧係咁博大精深嘅。嗱，你睇啊，我呢度咧就總結咗9個字咁多嘅。嗱，呢啲字咧喺普通話裏邊咧全部都係詩嘅發音，但係由於我哋粵語係音韻系統更加豐富嘅，所以喺廣東話裏邊咧佢哋嘅發音全部都係唔同嘅。佢哋分別就係西直色溪、希級、係石室，你學識未啊？